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子華加碼時，排位一日又同大家加碼。咁啊，嚟緊咧星期38號嘅賽事等緊大家啦。密鑼緊鼓，今天先跑完星期1嘅賽事啫。咁啊嗱聲出片咧，又同大家咧分享下嚟緊咧星期3有咩心水啦。咁相信就應該冇今日咁熱嘅啲馬都，因為今日嚟講都開得都幾熱㗎啲馬都。咁啊，睇下有冇啲有分頭嘅馬推薦俾各位觀眾啦。最緊要免費訂閱 channel like 我哋影片台 share， 將俾朋友仔睇啊。今次揀咗第一場賽事講起先，5班1200米，今次私家3欄啦。咁呢場賽事我中意嗰隻咧4號嘅力險大將，屬於隻馬房嘅。咁呢匹馬其實就好明顯啦，一樣嘢咧，一個檔位稍削少少咧，就好似都爭少少。咁你見佢咧，其實贏完馬之後咧，都好似冇咩嘢睇咁樣。但係睇翻啦，487場次，咁啊到底佢點跑啦呢場賽事？好啦，咁一出閘咧，12檔出閘嗰隻就係佢啦，83。咁啊，跟住佢啦，跟住咧就藍色衫咁樣啦，咁樣藍白衫咁樣嘅紅帽嗰隻留喺後邊嘅啫。咁前邊有啲人仲越讚喺前面走啦，都唔使理佢啦，完全係操控唔到嗰個賽果嘅呢啲馬。甚至馬一蘭嗰隻啦，9號嗰隻南區王啦，等喺前邊拍住2碟嗰隻咧就係嗰隻銳1啊。咁呢場賽事都好有心機跑啊，攝咗個2碟。跟住嘅銳1咧就係嗰隻咧百里王啊，咁啊就上翻班咯，百里王都。同埋咧後邊有隻11號啊，今場嘅頭馬朗日雪峰，咁我都唔知點解朗日雪峰呢場賽事竟然係會贏馬嘅，真係拗晒頭，因為朗日雪峰慣常都係前置啲啊嘛。咁啊力險大將啊沿途都係跟住佢啦，咁啊跟住佢位咪好正，咁你留意下啦喎，朗日雪峰同力險大將嘅走位咧，其實有啲自然不同，我覺得都。好啦，咁啊開始準備啊篩出佢啦，咁前面嗰啲乏力㗎啦，開始啲馬都，你會見到銳1咧 black 咁打衝鋒打緊上嚟㗎啦。咁啊東方美馬一爛啊，咁啊依刻咧，咁啊力險大將縮翻後少少啦，等佢走咗先啦。咁啊沿途咧跟住前面啲馬騮有嘅啫，咁啊唔係好大力嘅啫，你見佢打邊咁樣嘅就算數㗎啦。咁啊去到臨尾嗰幾步咧，撻着咗啦，咁先追翻上嚟嘅啫。咁啊呢個勢裏邊咧望落去都好似哇渣渣地喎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事後睇翻，原來銳1嗰啲一再都成為熱門啦，咁啊百里王啊成日都衝得近啦，係咪？加上嗰啲叫智旺台雖然有事啦，咁但係都係一啲有能力嘅馬嚟嘅喺5班都。咁啊東方魅影啊嗰啲亦都係唔話反對咁樣。咁加上今日個跑法啊真係留得太後啦，呢隻力險大將，所以呢鋪咧我覺得就唔算數嘅。240場次，起碼力壓住列寶勤啊、快樂寶寶嗰啲，成日都覺得4班落嚟有啲能力嗰啲馬啦，係咪先啦？3、4、5場次咁啊，當然輸俾前衞火影係較為失望啲啊，但係我唔知嗰場前衞火影個勢咧就真係相當之好嘅，係嘛？咁起碼都力壓住啊嗰啲啦，快樂寶寶啊、東方魅影啊、列寶勤啊，甚至兩邊嘅幸運傳承。咁我覺得未必上到咁曳啦咁樣。咁呢兩場賽事完全可以咁講啦，跑一場1000又冇飛立咗喺後邊，咁啊跑場1200又係12檔喎，啱啱頭先嗰場賽事咯，咁啊都係冇乜嘢睇嘅啫。但係近排點解我覺得呢隻馬要重視翻咧？就睇翻佢課閘。咁呢場課閘咧就真係唔需要睇前面嗰對馬，因為你都唔會認得佢啲咩馬嚟嘅嗰對都，因為嗰啲全部都係新馬嚟嘅。咁啊暫時喺後邊咧尾二嗰隻啊。白地色衫、藍色衫就係藍衫嗰隻咧，就係力險大將。咁呢度都好似話貌似都輸好遠，呢個800米閘嚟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前面嗰啲咧新馬要騎甩地嘅，你見到都好嘛？佢咧其實都非常之輕鬆，留一後嘅位置咧，咁啊一衝又等陣咧就易過啦。咁當然去到呢個時候咧，哇湧上去咯開始到，咁你睇隻力險大將個勢嘅啫。咁啊唔使俾嗰啲馬，因為新馬嚟嘅啫嘛，睇個勢最緊要都。咁沿住嗰個彎位咧，慢慢咬翻上去，咬翻上去咁樣。到依家都仲未，如果你跑緊馬咧，佢仲未入到3甲㗎。但係開始嚟到咧，跑到咁上下啦，劈力拔啦，自己又開始咧湧住上去啦，已經都係嘛？要去到收嗰陣已經都係嘛？咁所以證明佢呢匹馬咧狀態應該係都唔錯。咁800米啊當然係嫌短啦，贏1200咁呢匹馬都。咁去到呢一刻嘅時候，經已係過晒啲馬仔㗎啦，已經到。咁啊按住嘅啫，咁啊冇話比啊又話成咁樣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課閘咧又跑得幾好呢匹力險大將。咁啊過去內識贏個馬啦，今次加咗個眼罩上去嘅。個眼罩之前我見到老年之前都係見到佢用過眼罩，不過嗰陣就唔好啦，成績就。咁所以今次嚟講馬房做足課閘有功夫喎，我自己覺得。咁所以呢匹4號嘅力險大將咧，值得大家去重視。咁相信呢場賽事都係嗰啲千杯會走啦，係嘛？咁啊，節節有福嗰啲10檔都係走啦。咁啊，添起運都係盡量想走上前少少啦。甚至我諗嗰日上次走地光嗰啲輕鬆大笑，今場咧熱咗好多噶啦。咁但係走完光之後，咁仲有冇咧呢啲馬啊？唔知正頭正路揀翻呢隻4號啊！咁啊力險大將，咁啊都係1邊3匹啦，捧一捧佢爆完光，咁啊〜
執咗一 win，咁呢匹馬4歲嘅啫，咁希望今季個方面喺度嘅時候盡量用啦，執翻佢一檔唔使12檔啦，咁我覺得呢啲馬都可以賺下嘅。搞下第一場嘅4號馬力險大獎。接住落嚟介紹第8場嘅賽事3班1200米嘅，咁呢場賽事咧毫無疑問都係一場咧都係擺啲路程專家嘅馬咁樣啦。咁我自己中意偉達馬房嘅1號星月飛雲。喂，子華冇谷草績嘅喎，咁你當然你見佢都冇乜谷草績啦。但係睇翻233場次啊，上季贏完馬其實都棘過一輪時間嚟嘅呢匹馬都，咁啊啲功夫咧唔算係完整。咁啊呢場賽事當然就哇都咩嚟㗎大哥係咪先？藍地球包嘅喎，咁你都唔使睇藍地球，但係身後啲馬都 OK。星月飛雲喺邊啊？咁啊當然啦，呢場賽事擺明熱身性質啦，慘慘的3嗰隻咧，差唔多啊留到尾3嗰隻咧就佢啦。咁當然就唔係7號就黃3嗰隻啦。咁啊暫時嚟講喺個2碟嘅位置啊，前邊咧有啲咩聖萬金會走啦，跟住嗰隻手道再來會走喺前邊咁樣啦。咁啊都係呢啲典型嘅快貨馬嘅啫。咁呢場賽事就係嗰隻咧，喂咬住個好位啊，10號啊藍地球啊，爆完之後都呢粒地球都唔知去咗邊。咁但係後邊有啲好好戀愛嗰啲其實都勁。咁呢場賽事其實好明顯一樣嘢，留得較後嘅位置嘅馬係蝕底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聖萬金抌喺前邊，走到再來咯，噼哩啪啦咁都已經喺前邊噶啦。咁啊隻藍地球就跟住佢啦，咬住佢嗰個靚位咧。星月飛雲喺邊啊？暫時而家仲喺馬欄嘅位置啊。咁啊馬欄位置會衝啦咁樣啦。咁啊唔算好落力嘅，都係嗰啲叫做咩啊？試驗性質啦，擺到明都係。咁喺入邊咧衝翻上嚟咧，其實都有啲細。咁啊就係嗰隻藍地球啦，跟住嗰隻好好戀愛啦，嗰啲馬去搞掂嘅呢場賽事啫。咁啊星月飛雲喺呢場賽事熱身，咁啊我覺得都好合理嘅。咁啊跑翻1200啦，咁啊上季贏開馬嘅，咁跑4場賽事，咁啊好明顯鬥落去一樣嘢，就係唔夠人鬥咯。因為嗰啲而家嗰啲咧3班1200太 Q 勁啦，真係暫時嚟講，閃耀天河啊、米奇嗰啲衝落係爭少少，同埋個磅好重啊！呢匹馬都最緊要係一樣嘢，就係卡住個磅，因為贏嗰陣咧係129啊，呢幾場135、135、133咁樣。喂，子華今場賽事佢都孭重磅喎，135咁樣。唯一嘅變數，今次加咗個眼罩上去俾佢。咁啊，麥文堅試啲課習都，咁啊我都唔明點解麥文堅撞幫佢試課習嘅，咁當然新聞都有出咯，話麥文堅咧幫埋手試埋呢隻馬咁嘅。咁啊之前一直其實都係阿布文咧都處理得唔錯。咁啊呢課習裏邊咧其實都係恰如其分嘅，你都唔好話佢哇要大搞啲乜嘢，只係恰如其分咯。咁但係同嗰啲咩啊行運有理啊，跟住驕陽明區啊、天象龍區啊嗰啲馬去試嘅。咁你嗰啲馬仲高分過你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覺得星月飛雲呢啲課習咧，輕輸報頭夠揼㗎啦。咁呢場賽事之後咧，佢跑完個試集之後咧，就揾咗偉達佢試啦，咁樣加咗個眼罩上去。咁啊都係留後追嘅啫，呢場賽事都，因為呢場賽事望真啲你睇，仲有咩好硬淨嘅馬咧？咁當然路程專家好多啦，安康萬里傑出漢子、精彩進爵、正招醒，跟住上次爆咗隻腳入嚟嗰隻叫做長勝將軍，唔係長勝隊長。跟住就睇下精神，跟住富國兄弟，咁啊唔算一組好強嘅組別嚟嘅。咁你揸翻住啲沙田積過嚟呢組賽事，適應到嘅時候係夠揼嘅，相信都11檔有你冇你，佢都係留喺後邊追㗎啦。呢場賽事都咁啊係睇一樣嘢，可唔可以克服到個重磅啲，同埋戴咗個眼罩適唔適應到？咁如果睇翻課習嘅話，絕對嚟講呢匹馬適應到喎。搏一搏佢啦，因為呢場賽事冇重心可言嘅，即大家都可以搏嘅呢啲馬都，你可以搏咗正跑得翻，田園 G 區佢跑得好咁樣，係純粹搏嘅啫。講真都分到大家差唔多嘅啫，咁所以我寧願要1號啊，星月飛雲咯，都係1面3匹。重複下今次嘅心水，揀第1場嘅賽事，4號仔力險大將1面3匹，同埋啊第8場啊1號啊星月飛雲。都係捧佢1 win 3匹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子華加碼嘅節目，同埋個節目咧都非常嚟緊密啊！繼續支持住我哋進馬選，下集見，拜拜。